好開心啊！多謝晒大家，我個 YouTube channel 咧已經過咗1萬個 subscriber 啦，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真係 appreciate 我有努力俾大家一啲營養嘅資訊啦，回饋大家嘅 support 咧，我準備送出10個30分鐘嘅免費 online one-on-one 嘅營養諮詢。至於點樣去參加咧，就首先第一要 like 晒我全部嘅 social media 啦，同埋 subscribe 埋佢哋啦。第二咧就係我要希望你其中一條片 forward 出去俾你嗰啲朋友啦。第三咧就係咧，我會睇先到先得嚇，睇第頭嗰50個DM 我嘅人士有興趣嘅人士啦，跟住我會叫佢哋去填一份問卷，填咗個問卷咧，我就會 screen out 睇下邊個比較有需要啦，比較覺得佢係支持我多啲啦，咁跟住咧我就會選出10個朋友仔啦。如果選唔到10個朋友仔咧，我會就繼續去睇啲 DM 啦，一路掃落去睇下邊個可以得到我呢個 mini 嘅 online consultation 啦。好多謝大家，但我 IG 仍要努力啊嚇！每一個1萬嘅 subscriber 咧，喺任何嘅 social media 我都會咧送啲嘢去回饋大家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，食型啲，保持健康同埋美麗嘅體態啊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拜拜。